人，喺去銅鑼灣嗰條隧道就到嘅小眾景點香港仔，喺個咁細嘅地方可以做漁民，唔使爬山咁樣睇到天然瀑布。喺呢個舊社區體驗最濃嘅風土人情，最急最好食嘅西多士。但呢個地區我最中意去嘅就係減價減到等於送俾我嘅成棟outlet0.5呢啲咁小眾嘅詞，我居然喺呢度見到 ，sell portion 都係800蚊咋。同一個大廈做個絕世海景 coffee shop，仲點解呢啲地方又好玩又唔使同人逼？哈 ，let's go！ 咁呢個拍檔咧就係你哋都好掛住嘅咧，就係50幾歲嘅我媽咪啦。細個啲人見到我哋兩個話佢似我媽咪，之後就話似姊妹，我就嚟似佢家姐噶啦。為咗呢一日冇咁快到咧，我都要堅持保養。咁啊，我呢排喺度用 fresh 嘅紅茶 Polati 整啦。我俾你睇個 texture，佢好清爽，唔會好黐粒粒，因為香港嗰啲黐粒粒就慘啊。同埋佢有嗰種好香嘅紅茶味咯。佢話入面係用毛里求斯嗰啲紅茶，我之前係聽過呢個地方嘅，就係佢火山爆發好嚴重，因為呢啲環境都生長到嘅紅茶一定生命力好堅強，同我一樣啊。I like，OK。相信通過一系列嘅高端技術，萃取最精華嘅部分，可以比較好咁樣鎖住皮膚裏面嘅3重年輕蛋白。佢 suppose 你可以淡紋嘅，但係大後生冇咩皺紋。但我感受到佢改善咗眼角嗰啲乾紋，令到沒有那麼 caffeine。點啊，下頜線係咪都 sharp 咗啲啊？以後等我年紀大啲，可能仲有用咧。我哋已經遲到啦，去第一個景點。利東港鐵站一出嚟就係6號碼頭啦，跟住就開始咗主要和好和媽媽嘅船趴。佢其實係一個 boat tour 嚟嘅。佢除咗好放鬆之外咧，佢仲有個耳機，參喺個船嗰度用唔同嘅語言聽關於香港仔漁港嘅歷史。What you don't give a damn about 歷史 ？OK fine，maybe you give a damn about 電影。呢度係食神嘅取景地嚟㗎，係咪好 interesting 咧？電影也不在乎你在乎打卡吧，打卡也不在乎，你在乎 cosplay 吧。即係這裡你可以 cosplay 成為古早香港人嘅樣子。因為作為香港人咧，我係知道香港之前係一個小漁港嚟㗎，所以好多人都係報以為生。你咪話頂帽都幾啱我。你睇下，我覺得我係好代表到香港嘅，可以贏到香漁港小姐冠軍。跟住介紹會停牌另一間船上博物館，上面就展示咗之前啲漁民究竟係點樣生活嘅咧。Actually I don't care that much。我想 stay 耐啲喺度涼冷氣，上面咧就寫啲 note 俾你哋，以後你哋嚟咧就可以睇我寫咗咩再吸收下送俾你哋嘅能量啊！你個媽咪最 excited 嘅咧就係船上面呢個廁所啊，因為我細個好中意呢啲廁所㗎，充滿童年回憶。我去唔去得㗎而家？算啦，講笑。我細個最中意去住廁所，一直望住啲魚，等住我去廁所。有啲似骨就打卡啲人 ，but I do what I like。嗰個 tour 最尾嘅行程就係帶你去食艇仔飯。大家記得禮拜日冇艇仔飯嘅，我哋禮拜2去。所以我買咗河粉嚟艇仔度食，都算係艇仔飯。你如果唔想呢個 tour 咧，你就可以打呢個電話，佢就會過嚟個碼頭煮麵俾你食啦，係真係好好食，我食過。媽咪幫我拎啫。媽咪呢排翻到屋企話：女，我要退休啦，我做你助理啦。跟住我心諗，如果係媽咪服侍我，你想俾雷劈？同我邊捨得令媽咪受苦啊！佢做我助理，只要請多個助理俾佢做助理，跟住我自己再請個助理。It's definitely not a wise financial decision。呢一程可以搭巴士去嘅，但係咧最尾都要搭的士。即係嚟到華富村嘅瀑布灣公園，去感受下大自然。但係放心啦，大家係唔會爬超過要爬5分鐘嘅山嘅，所以呢啲山全部都好短㗎。黃金瀑布灣，但係點知揾到嘅係一個觀音佛祖山。我想講現實生活中睇係好壯觀，有幾千座呢啲佛像。係咪代表我能量好好咧？因為我 feel 到係啲佛像想我嚟探佢哋㗎。因為本身咧我唔係行呢條路嘅，我係行錯咗路啊！大家本身係入公園轉右，但我轉咗左。問啲叔叔點樣去瀑布灣嗰時，佢同我而家已經冇瀑布，因為冇落雨啊，都乾晒啦。But dude, I'm a lucky star. I don't trust。聽到啊，我聽到有瀑布咯，我聽到咯。真係有啊 ！Oh my god！黐線喺個城市中央有個天然瀑布，係靚到一個點啊！佢有條路係可以落去，我見到有人落去，但係我諗應該係犯法嘅。我哋要做個良好市民，千祈唔好落去。如果我落咗去咧，就會有啲革命開始爆。網紅非法闖入禁地，冇文化冇素質，咁就慘啦！下一個景點咧，又翻去香港仔碼頭，往鴨脷洲方向嘅船。啱啱個 boat tour 100幾蚊，呢個 boat tour 3蚊雞，呢度都有個響度㗎，就係個船長伯伯，佢係咁同我推薦鴨脷洲嘅熟食市場，有勁多美食，所以我哋下一站就去呢度。我啲朋友同我講，香港服務態度真係差到嘔。但係我覺得大部分時間，如果你係笑住同佢傾偈，同佢講唔該晒，多謝晒你，佢哋通常都會幾好嘅，除非有啲老鼠屎咯，上香港唔好咯，就服務態度差咯，嗰啲就唔理啦。每個地方都有老鼠屎。哎呀，唔好再講屎尿屁啦，我哋要食嘢啦。講得好聽嘅嘢，陣間食用得唔得先？得，係一口西多士同埋椒鹽魚蛋。佢真係一個好傳統嘅街市入面嘅，但係唯一唔同佢有冷氣。耶！佢嘅椒鹽魚蛋係彈過瀨尿牛丸，啲汁都多過瀨尿牛丸，係真係爆炸。我想講西多士係今日嘅 MVP。我平時食西多士就係中意食西多士邊邊，因為佢夠脆。呢一個全部都係邊邊，全部都好脆，好正到我嘅情緒傳遞咗喺隔離張台。好好睇，好脆啊！好奇怪，香港人其實唔好食辣，但係啲辣又真係好好食㗎。喂，同埋食多咗好似有神奇功效，因為我成日食咧，佢無啦啦俾人叫辣妹美女。多謝，謝謝。係啊，多謝晒你啊！耶！我跟你說，男女老少都非常的歡迎嚟稱讚我，我真的很開心。其實香港仔或者鴨脷洲城市中心都有好多嘢可以行，但係今日我係同我媽咪，佢應承同我嚟香港仔，因為佢有一個最中意行嘅地方。喺熟食市場搭29蚊的士就可以去到新海爾中心，佢成棟啊，成
棟都係 outlet 嚟㗎。Central、Max Mara、Boss、Ralph Lauren、Marc Jacob、Joyce、連卡佛，全部啊！一折折唔折 ，no joke。同埋呢度嘢真係好少人嚟行，我真係唔係講笑，所以基本上好多靚衫完全未俾人執走。3折嘅 Alexander Wang，你睇下着上佢幾靚。我居然仲見到我平時會即刻買嘅嘢。Louis Vuitton 嘅蠟燭，我得閒就買俾啲新到入伙嘅朋友。呢度居然半價 ，Oh my god！入貨啊，唔該。今日好開心咁樣大出血。有冇1萬啊？嗱，1萬我就分咗。9516。啱，嘥到。多謝 B B。哎呀，仔女大咗隻口啫。係。佢幫我買啲衫，隨便揀。俾到未㗎？都未知俾唔俾到。我俾咗啊！幾驚簽唔到啊！真係。喺同一棟樓嘅第28層，佢啲咖啡一般般，但係佢個頸係180度高空海嘅，喺嗰度傾嘅勁超勁舒服。最衰冇等到日落，你睇呢個係嗰一日嘅日落。如果喺 coffee shop 度睇，絕對靚到爆。比呢個日落更加靚嘅就係0.5折呢一張牌，7500蚊到380蚊。雖然我驚點解佢係呢個價。如果你揾到屬於你嘅0.5折嘅嗰一樣嘢，你就開心死啦！我就揾到啦，呢個 Y Project 由9000幾蚊到500蚊嘅，仲係40碼嘅，真係開心死我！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今日嘅行程有啲豐富，希望你睇得開心。如果中意條片嘅，俾份 like and follow 啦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，guys。